先我喺度謹代表 Springwell 天后廟喺度歡迎大家一齊大家善信啦，同埋啲大家老朋友一齊嚟慶祝我哋今日慶祝天后寶誕係第1066年嘅天后寶誕，咁喺度熱烈咁樣歡迎大家。想同大家講，我哋啱啱係Melbourne 嘅天后宮接手咗今日呢度嘅天后廟，大約係差唔多4個零月。我哋稍為裝修少少，我哋喺嚟緊呢幾年呢就會開始籌建，將來呢度係會重建一間古色古香、仿古宮廷式嘅天后廟，係好似 Footscray 嗰間咁樣，當然係會細規模些少，但係都係會古色古香。前面會有一個牌樓嘅。另外同時呢，我今年亦都係有返福建湄洲島嘅祖廟，得到祖廟嘅主席林金贊先生，佢亦都答應送俾我哋 Springwell 天后廟一樽美麗莊嚴嘅天后像，就係好似咁樣嘅天后像。佢哋準備好之後呢，我就會親自去恭迎，同天后像一齊搭飛機過嚟，唔係入倉，而係買一張機票俾佢坐位咁樣過嚟嘅。到時應該我哋會盡快再安放呢位天后，係湄洲島分靈過嚟嘅天后，安放喺我哋 Springwell 天后廟喺度坐鎮。幾年來我哋就會重建呢間天后廟。希望大家善信繼續支持我哋天后廟，使我哋能夠為天后發揚光大，傳承天后嘅媽祖嘅救苦救難嘅精神。喺今日慶祝天后寶誕嘅時候，我就喺度祝願希望天后保佑我哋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多謝各位。大家同我一齊依家上香，之後我哋又有準備咗些少一個人一支啦，一個人一支啦。一拜天地公陰心，二拜明鏡照明心，三拜師尊來教法，四拜爹娘養育恩，五拜天后降靈壇，六拜男神共北斗，七拜災殃盡脫離，八拜蓮花開滿地，九拜星君降靈壇，十拜諸神下天台，千拜萬拜拜天地，拜到天上天門開，拜代財神來賜福，拜到觀音降來臨，觀音大士親點化，口念神咒消百災，拜求諸神來保運，一年謀事事事順，庇佑兒孫皆富貴，一年四季平安順，保佑興家大發財，恭祝聖德萬萬年，賜奉護國秘聞名著妙齡招應紅人普濟天飛。三拜，一拜，再拜，三拜，禮成。請大家將香插咗喺出邊 ，OK？